如果我話俾你聽，人生唔係慢慢改變嘅，而係一瞬間揀咗某個版本，你就成為某個版本嘅自己啦，你會唔會覺得好誇張，簡直係天方夜譚呢？但其實呢個唔係玄學，而係量子力學嚟㗎。好多人一聽到量子力學就以為係想像、許願、吸引力法則，但真正嘅量子力學其實係講緊一樣嘢。就係同一時間存在住無限多個可能版本，唔係你去創造佢哋，佢哋本身一早已經存在。問題只係邊一個版本嘅你會被實現。喺量子層面未被觀察之前，一切都係可能性。但一旦有穩定嘅狀態出現，系統就會壓縮成其中一個版本。人生都係一樣。你而家嘅生活唔係你努力換翻嚟噶，係你長期處於某一個狀態，自然壓縮出嚟噶。顯化其實唔係吸引，而係管理你長期穩定存在緊嘅狀態。好多人越想要越得唔到，原因好簡單，想要本身其實就係一個缺乏嘅狀態。當你長期處於我未有嘅狀態，量子系統就會好忠心咁幫你壓縮成一個版本，就係繼續未有嘅版本啦。其實真正有效嘅顯化係好安靜、好穩定同埋好少用力㗎。點解你會見到有啲人突然轉行、突然翻身、突然去到另一個人生呢？唔係因為佢哋諗得夠多，而係佢哋已經活喺另一個版本嘅狀態入邊。行為只係結果，狀態先係原因。而家呢，我就俾一個簡單但係高階嘅練習俾大家。嗱，好多時呢，我哋如果想成為另一個版本嘅自己，譬如話2026年我係想定一個乜嘢目標，係啦，財富嘅目標、收入嘅目標、團隊嘅目標，可能感情關係嘅目標、健康嘅目標，或者我要 keep fit， 要有8嚿腹肌等等唔同嘅目標啦。我哋另一個問題就會問，我點樣成為嗰一個人呢？嗰一個狀態呢？譬如話我而家有個肚腩，我想有8嚿腹肌，成為一個型男。咁你一咁問我點樣邁向我目標，就梗係有一啲嘢要做啦，譬如做運動啊，各樣嘅嘢啦，係咪？或者係喺飲食上面調節啦，等等。好啦，如果喺財富創造都係一樣。如果你而家係一個打工仔，你好想有更多嘅額外收入，咁你諗下你會點做啊？一係你就學習一啲短線啊、中長線嘅投資啦，一係咧就有副業，或者兩樣一齊啦，係咪？咁但係咧，而家我想大家咧停，因為呢個咧一般嚟講咧就係唔喺量子領域進行嘅練習嚟㗎，所以相對咧就會慢啦，挫折比較多，失敗比較多，甚至會令你放棄。你冇辦法咧，好容易咁見到量子級飛躍㗎。如果喺量子領域嘅你去問問題咧，就會點問呢？首先第一，你唔係問我要做啲乜，而係你喺度諗，我已經成為嗰一個目標中嘅自己啦。我嘅日常生活會係點呢？我係有啲乜嘢世界觀？我係點處理我嘅飲食？我係點樣同我嘅家人互動？我嘅環境、我嘅人脈圈、我嘅日常生活會係點呢？你首先要好仔細咁諗真啲，然後通過呢個方式，你帶你俾你一啲情緒同感受，因為透過想像，你會發現啊，原來咧。8嚿腹肌咧，我啲褲原來而家嗰啲褲係掉晒，唔啱着，要買嗰啲新嘅嚇，可能會係咁嘅。咁你會發現，你會有一個嘅醒覺，你會喺日常生活嘅仔細位咧，你會發現有一啲嘢係會一個好大嘅改動㗎。而嗰啲話，哎呀，所有啲衫唔着捐晒出去啦，買嗰啲新嘅過程咧，係帶俾你開心，因為你發現條腰細咗係嘛，跟住可能8嚿腹肌，即係着住件衫都好型咁樣啦嚇，咁你會發現咧好多仔細嘅位咧，你會一路喺你嘅腦度浮出嚟嘅。如果喺你嘅想像裏面，你冇辦法想像呢一個8嚿腹肌型男佢嘅日常生活係點，會唔會返工或者搭車嘅時候成日都俾女仔即係行個街會擰返轉頭望咧？嗱，假設係咁去到健身室嘅時候咧，好多人都望住你啊咁咧嗱。
假設係咁，因為咧你將嗰個理想中自己咧具體化，有視覺啦、可能味覺啦、聽覺、觸覺、嗅覺嘅感覺，咁你就好容易會達到呢個效果啦。但係如果你唔係用量子領域呢一種嘅想像法咧，你係用而家嘅自己係去變成嗰個理想中嘅自己，你會點啊？搏命做運動啦 ，keep 住一望下，哎呀，好似咁慢嘅，未達標嘅係嘛？你會相對咧慢，你唔會見到量子式飛躍，甚至咧喺你嘅細胞裡面，因為你嘅身份仲係一個舊我，而去變成一個新我咧，你其實長期都要好用力維持住，原因喺你嘅細胞記憶裏面咧冇一個新嘅指令，但喺量子領域係唔同噶。用量子領域嘅方式練習咧，就係你先為自己設定咗，你已經成為嗰個理想中自己啦。無論係喺財富上啦，或者健康上啦，或者關係上啦，或者總之係一個理想版本嘅你。你嘅價值觀係點嘅咧？你嘅世界觀係點嘅咧？你嘅日常生活係點嘅咧？有啲咩煩惱咧？你有啲乜嘢開心嘅咧？嗰啲全部好具體嘅資訊咧，會帶俾你嘅潛意識，甚至你嘅細胞，係一個新嘅畫面，以至可以幫你咧更加快捷咧係更新到成為量子版本嘅你㗎。好啦，大家咧基本上咧明白到個操作啦。咁所以咧，你而家問嘅問題就係，如果我成為一個理想版本嘅自己，我嘅日常生活會係點嘅咧？我嘅世界觀、金錢觀，又或者我處理家庭關係，我處理我自己嘅身體，我處理我自己嘅狀態，會係點樣重新安排嘅咧？你諗一諗，用紙用筆寫低佢，越有感覺，越有情緒越好，越具體嘅影像化越好。好啦，咁你就可以眯埋眼，想象一下，你而家已經係理想版本嘅自己啦。你會俾啲乜嘢意見？之前嘅你，即係而家嘅你，究竟你點樣做可以快速咁成為呢個理想中嘅我呢？咁你聽下你自己嘅內在對話。呢一個呢，就係喺量子領域同日常生活我哋冇認知人遇到想突破處理唔同嘅反應啦。好多人話吸引力法則咧要應用 fake it until you make it。其實咧你唔需要去演戲，唔需要做一啲咧係你能力上、經濟上負荷唔到嘅動作或者行動。你只需要對齊喺你嘅視覺化、喺你嘅思想、喺你嘅認知同埋喺你嘅幻想力嗰度對齊，咁就得㗎啦。真正有效嘅顯化，從來唔係加多好多嘅嘢，而係減少噪音。當你嘅潛意識、當你嘅身體、當你嘅神經系統好清晰咁聚焦，知道你想要嘅嘢，如果你嘅表觀遺傳開關全部打開，讓你嘅創造力、讓你嘅冒險能力、讓你嘅決策能力、讓你嘅接收力係提高嘅話咧，咁你好快咧會見到你量子級飛躍㗎。大家好，我係意識重塑 Miss Carrie， 從2019年起咧，全球訓練超過18000名企業家同專業人士，有22位學員咧係讓我手把手帶領佢哋1年之內咧係創造超過100萬美元收入㗎，所以好榮幸亦都被福布斯冠名為100萬美元財富導師。我亦都有學員咧係突破咗咧佢嘅收入上限。譬如話每日咧係高峰嘅時候賺5萬蚊美金，佢想要突破咧賺10萬蚊美金一日，6年嚟都唔得嘅。但係喺我哋嘅計劃裏面咧，通過有效嘅操作，佢喺7個月內成為美金月求人兩字，即係單月1個月咧賺超過100萬美金嘅純現金。另外咧就由5萬蚊美金一日咧變成可以賺到10萬蚊美金一日，而且唔係一日啦，係連續10幾日。跟住第二轉連續10幾日，所以咧係7個月內咧係賺到咧2.5 秒美金嘅，係啦，即係250萬美金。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學員咧係人生咧經歷單日、單星期、單月，甚至人生最大嘅收入突破紀錄，都係喺我哋嘅計劃裡面㗎。所以如果你好想激活你嘅無限潛能，讓你嘅夢想快速成真咧，歡迎大家咧
係喺我哋說明欄咧留低你個人資料，咁我哋會送份咧小禮物俾大家，係啦，讓大家咧可以更清楚知道你係點樣通過表觀遺傳啊、量子力學或者唔同嘅方式咧，係激活你嘅無限潛能，讓你嘅心中嘅夢想咧可以量子級飛躍，快速成真㗎。咁嚟到呢度咧，大家亦都可以睇睇咧我哋其中一位學員嘅分享啊。Hello，大家好，我係 Erica，百萬美元俱樂部嘅會員之一。咁其實就好 miracle 嘅，成日因為我嗰陣時咧就無意之間有一次就睇到 Miss Carrie 嘅Facebook 啦，咁就我就覺得唔知點解有一個感覺，我就好想同 Miss Carrie 去有聯繫啦，因為其實我自己經歷就即係我好細個，我諗我大學嘅時間我就有睇過即係秘密啊或者吸引力法則嘅書，咁但係我相信呢個世界係一啲量子或者係能量嘅一啲即係有咁樣嘅能量喺度啦。但係我就其實喺我人生中都有好多顯化，但係我覺得係好飄渺，唔係即係好飄忽，應該咁講係啦，好飄忽。佢係唔知點解有陣時會顯化到，有陣時會顯化唔到。咁我就想去尋找呢件事，咁喺 Miss Carrie 嗰個廣告，我覺得最令我有一個即係我好想同阿 Miss Carrie 去對話咧，係其實佢係講緊我哋呢個課程其實有好多嘢都係關科學事嘅。我其實知道顯化其實係關科學、關能量事，但係我唔認識，即係我冇咁嘅認知啦，咁樣我唔係讀理科嗰啲咁，所以我好想去認識呢樣嘢，同埋我真係想即係各樣嘢有發生啦喺人生度，咁又覺得人到咗某一個年齡啦，我又想再自己再去飛躍啦，我想有創造一啲新嘅嘢。咁嗰陣時啱啱又到咗我唔同嘅，即係譬如事業，我又賣咗自己嘅事業啦，咁樣，咁我好想有一個新嘅發展，又即係悶咗好耐啦，好想有一啲咁所以就毅然去參加咗 Miss Carrie 嘅班，咁同佢一路傾偈嘅時間，我覺得好開心啦，好放鬆啦，同埋我覺得我其實係3月至4月份入咗呢一個課程嘅，我係睇到自己個思想上嘅唔同。係啦，即係我本身都係一個好正能量、好正面嘅人嚟嘅。咁但係有陣時都會有我裏面嘅陰暗面啦。係啊，我哋會有好正常人性嘅恐慌啦。會有唔自信啦。有啲嘢你會覺得得唔得啊？或者其實會唔會係我？或者其實我冇人哋咁幸運啊、咁叻啊嗰啲嘢。咁我會唔會做到㗎嗰啲？咁但係其實另一方面有好多嘢我好想做，即係譬如我嘅創業啦。我而家其實有2間鋪啦，咁其實但係中間當然都仲有好多嘅挑戰啦。咁喺其實通過同 Miss Carrie 嘅即係意識重塑啊，或者咩，我其實我覺得我慢慢嘅能量，我覺得係唔同咗嘅。即係我自己就算即係大家未必係好了解能量都好，我覺得對於我去睇一啲事嘅積極性啦，我自己去諗法啦，我覺得係不一樣嘅。我而家其實每一日都覺得好感恩、好開心，係啊，其實做事嘅時間好有力量啊。咁變咗，我覺得做其他嘢嘅時間我都會做得好咁樣咯。而喺我上咗堂之後，尤其是啱啱我哋1211啦，我哋8萬美元俱樂部做咗一個2025年嘅回顧同感恩啦，跟住再做咗一個我哋嘅2026年嘅展望啦嘅功課啦，同埋其實我哋自己做咗功課嘅時間，我更加呢一排嘅能量係好滿啊！我覺得我嘅能量好好咁樣，咁而呢幾日亦發生咗好多好奇妙嘅事情啦，包括我有好多嘅朋友嘅 good news 啦，我自己嘅生意上嘅飛躍啦、突破啦，咁所以我覺得或者其實調翻轉伴侶上面嘅嘢都有好多好特別嘅突然之間發生嘅事情，同屋企人嘅關係亦好好咁樣，我就覺得好開心，即係全日都能量滿滿，好開心，好感恩，係啦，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就多啲可以睇下我哋 Miss Carrie 嘅片段分享 YouTube， 同埋其實就可以做一個諮詢咁樣，可以希望大家多啲嘅朋友可以進入我哋嘅。成為我哋嘅一份子，大家一齊分享。好多謝學員 Erica Tan 嘅真情分享，咁歡迎大家咧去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意識重塑 Miss Carrie。正如 Erica 所分享啦，
如果你都想有效科學化咁經歷量子級飛躍，無論你而家嘅情況係一個工作想揾額外收入，或者係做緊生意想量子級飛躍，又或者你一個新嘅轉換環境，又或者成為一個全職嘅投資人都好，激活你嘅直覺力，啟動你嘅無限潛能，就會讓你嘅夢想好容易咁快速成真㗎喇。歡迎大家喺說明欄見到我哋意識重塑 WhatsApp 團隊留言飛躍，同我哋約一個1對1嘅免費諮詢。咁亦都歡迎大家喺說明欄見到我哋有一個嘅連結小禮物，歡迎大家登入去，係讓你係得到我哋嘅小禮物㗎。咁我期待喺下一條影片再見大家。